喺今日我哋堂區宣教士差遣禮嘅崇拜裏邊，我哋非常之高興請到咧係日本基督教團金城教會嘅主任牧下喜也牧師咧喺我哋當中咧去證道。金城教會亦都係咧我哋同我哋香港堂一同咧會係配搭侍奉差遣蔡嘉賢宣教士咧去服侍嘅教會嚇。咁我哋恭敬將時間咧交俾牧下喜也牧師，亦都由咧係宣教士蔡嘉賢咧係即時傳譯。盧海鵬係。香港島嘅弟兄姊妹早晨。香港島の兄弟姉妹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我係金城教會嘅牧下牧師。私は近所教會の牧師岸田と申します。ここから私は日本語、チョイさんが広東語です。由而家開始，我會用日文，我即係佢啦，我會用日文，佢咧就會用廣東話翻譯。このように香港島で皆さんと共に礼拝できることを神様に感謝しております。能夠同香港堂眾弟兄姊妹一同去參與崇拜，我向上帝獻上感恩。そして私を説教者として受け入れてくださった遊牧師、香港島の皆様に心より感謝いたします。首先，今日可以能夠以一個講道者嘅身份嚟到呢一度，得蒙余恩明牧師同埋香港弟兄姊妹嘅接納，都獻上感恩。多謝。多謝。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さて、来週私たちはペンテコステをお祝いします。下個星期係聖靈降臨節。今日はペンテコステを前にチョイ・カーイン宣教師の派遣式が行われます。就喺呢個聖靈降臨節嘅前夕，蔡宣教士就差遣禮係舉行。これはまさに神様の御心であると信じております。我相信呢個就係上帝嘅心意。約2000年前、聖霊が下り、教會が誕生しました。喺約莫2000年之前，聖靈降臨，教會亦因此而誕生。その時、言葉や国の違いを超えて福音が告げ知らされました。當時超越咗語言同埋國家嘅不同，福音被廣傳。今日、日本から来た私がここ香港で福音を伝えています。而我咧亦都喺由日本嚟到呢一度，喺香港呢個地方去傳講福音。これもまた言葉の違いを超えて働かれる聖霊の御業です。而呢一個亦都係即係超越咗語言，亦都係聖靈嘅工作。そしてチョイさんがここ香港島から日本の近所教会へと使わされます。而蔡宣教師由香港去到日本，被差遣去到日本金城教會。これもまた聖霊の御業です。呢一個亦都係聖靈嘅工作。ペンテコステの出来事は今この場所でも日本でも続いているのです。而當時聖靈降臨節發生嘅事，今日喺呢一度喺日本個嘅地方，同樣係繼續緊嘅。主イエスが約束された聖霊の御言葉を聞きましょう。而耶穌基督佢應許嘅聖靈嘅説話，我哋一齊聽。使徒言行錄第1章8節の御言葉です。使徒行傳第1章8節。あなた方の上に聖霊が下ると、あなた方は力を受ける。そしてエルサレムばかりでなく、ユダヤとサマリアの全土で、また地の果てに至るまで、私の証人となる。但聖靈降臨在你們身上，你們就必得着能力，並要在耶路撒冷、猶太全地和撒瑪利亞直到地極作我的見證。使徒たちはこの言葉を信じて、あらゆる国々の人々に宣教しました。而當時嘅使徒相信呢一番嘅説話，向所有國家嘅人去宣教。それまでユダヤ人にしか伝わっていなかった福音が世界へと
広がったのです。而當時只係得猶太人聽過嘅福音，從此以後就向世界嘅唔同地方去廣傳。使徒たちはイエス様と共に行動した十字架と復活の証人でした。使徒佢哋同耶穌一齊去行動，成為為咗十字架同埋復活作見證。だからイエス様の十字架と復活の証人として語り伝えることができました。所以耶穌基督嘅十字架同埋復活嘅證人，即係based on呢個咧，就去傳講呢個信息。しかし時代が進み、イエス様と共に行動した使徒たちはいなくなります。而隨着時代嘅演進咧，即係同耶穌一齊行動嘅使徒咧，已經今天應該都冇㗎啦。それでもイエス・キリストの証人はますます増えていきました。不過為耶穌基督作證嘅人咧，卻係不斷咁去增加。そしてイエス様を信じる人もますます増えていきました。而相信耶穌基督嘅人咧，就不斷咁樣增加。そこには人間の力を超えた聖霊の働きがあったからです。呢個係超越咗人嘅能力，係聖靈嘅工作。香港メソジスト教會の歴史は約150年前、イギリス人の宣教師から始まったと聞いております。而我都聽過循道衛理香港堂嘅歷史，其實可以追溯翻喺約莫150年前嚟自英國嘅循道衛理嘅宣教師而創立嘅。ここ香港島もイギリス人の宣教師が最初に働きをなさったと昨日聞きました。係尋日都聽到，即係香港堂嘅創立都係150年前，當時嚟自英國嘅宣教師所都有關係嘅。この宣教師たちも聖霊を受けてイエス・キリストの証人となった一人だと思います。而嗰啲嘅宣教師，佢哋領受咗聖靈，佢哋咧為咗耶穌基督作見證。日本でも多くの宣教師が来てイエス・キリストの証人となりました。喺日本呢個地方同樣有好多嘅宣教士為咗耶穌基督作見證，去到日本。実は私たち近所教會も宣教師によって建てられた教會です。而我哋嘅金城教會同樣其實係由美國嘅宣教士當時嚟到日本而開始嘅。133年前、アメリカの宣教師が中心となって始まりました。喺133年前，由美國嚟到嘅宣教士開始咗金城教會。今の教會の中に當時の宣教師に会ったことがある人は一人もいません。喺今天，其實當時即係見過嗰班宣教士嘅人咧，都一個都冇㗎啦。其實教會の中には宣教師の名前さえ知らない人もいます。就算可能嗰班宣教士個名唔知嘅人，其實都唔少嘅。しかし宣教師のことは知らなくても、教會員は宣教師が伝えたイエス・キリストをみんな信じています。雖然嗰班嘅弟兄姊妹未必知道宣教士嘅事情，但係佢哋卻係知道宣教士所傳嘅嗰位耶穌基督。宣教師たちは自分たちの名前が忘れられても、イエス・キリストが伝えられることを望んだはずです。宣教士對佢哋嚟講，即使佢哋自己嘅名字被遺忘都好，但係佢哋嘅心願就係希望耶穌基督被廣傳。なぜ2000年経ってもイエス・キリストの証人は増え続けるのでしょうか。點解2000年過去，為耶穌基督作見證嘅人不斷會增加呢？それはキリストの証人になることが神の愛の証人になることだからです。背後嘅原因就係為耶穌基督作見證嘅，其實等於為上帝嘅愛作見證。イエス・キリストの十字架と復活は神様が私たちをどれほど愛しておられるかの証です。透過耶穌基督被釘十字架同埋復活，透過呢件事就顯明上帝對我哋有幾咁愛我哋。聖霊が下るとき、私たちは神様の愛に触れ、神様に愛されていることを知ります。
當聖靈臨到我哋身上嘅時候，我哋就能夠被上帝嘅愛去觸動，明白上帝係愛我哋嘅。そして私たちは神様に愛されていることを知ると、他の人に伝えたくなるのです。所以我哋知道上帝愛我哋，我哋亦都好想將上帝愛我哋呢件事向其他人去傳揚。ペンテコステは神様の愛の言葉が與えられた出来事です。而聖靈降臨其實係一個上帝愛嘅説話嘅賜俾我哋嘅一件事。使徒言行録第2章にあるように、使徒たちは聖霊が下ると他の国々の言葉で話し出しました。使徒行傳2章去記載，當使徒領受聖靈之後，佢哋用其他嘅國家嘅説話去講説話。エルサレムに集まっていた当時の世界中の人々は、自分の国の言葉で神の偉大な技を聞いたのです。當時聚集喺耶路撒冷嚟自唔同國家嘅人，佢哋喺嗰度聽到有人用自己嘅母語去講論上帝嘅作為。今エルサレムで起こったことと全く同じ出来事は起こらないかもしれません。可能到今天，當時喺耶路撒冷發生嘅事情，到今天未必完全同一個情況地發生。しかし今は当時よりももっと広い場所でこの聖霊の御業は続けられています。不過到今天，呢個聖靈嘅工作咧，卻喺更加廣闊嘅地方繼續緊。世界中數えられないほど多くの言葉で福音が伝えられているのです。而呢個世界上有數之不盡嘅語言，透過呢個語言，福音被廣傳。今日福音が広東語でも日本語でも語られていることは、聖霊の働いている証です。無論今天，無論透過廣東話或者係日文去傳講福音，其實都係聖靈嘅工作。元南アフリカの大統領でアパルトヘイトの撤廃運動をしたネルソン・マンデラ氏はこう語りました。前南非總統曼德拉，即係消除種族隔離主義嘅嗰位人，曾經咁樣講過。もし相手が理解できる言葉で話せば、それは頭に届く。如果你用對方明白能夠理解嘅語言同佢講説話，嗰番説話會去到佢嘅頭裏邊。だがもし相手の母語で話せば、それは心に届く。但係如果你用對方嘅母語同佢講嗰番説話，嗰番説話會進入佢嘅心裏邊。皆さんもこのことを実感されるのではないでしょうか。唔知大家有冇好即係感受到頭先嗰番嘅説話呢？香港では英語を理解できる方がとても多いです。喺香港識英文嘅人係好多嘅。私も英語ならば少しは理解できます。我呢其實都識少少英文。だから英語で話をすれば多くのことは理解し合えると思います。如果我用英文同大家講，即係傾偈呢，可能大家都會明白，即係大家講緊咩嘅。しかし私が拙なくても広東語で挨拶をすれば、皆さんはもっと喜んでくださいます。但係如果我雖然好愚拙，但係我用廣東話同你哋去傾偈嘅話呢，相信大家都好開心嘅。さっきも喜んでいただきました。係頭先都大家應該好開心。係相手の言葉で語ることは、あなたを理解したいという愛の表現だからです。用對方嘅説話同對方講呢，其實代表咗好想理解你嘅意思，當中有一種愛嘅表現。私には韓国で宣教師として20年以上働いた先輩の牧師がいます。咁我有一位前輩，佢喺韓國就已經有20年宣教㗎啦。彼が韓國で言葉に苦労した時の話をされました。咁佢就曾經分享翻佢即係當時去學習韓文嗰種嘅辛酸。彼は午前は語學學校で勉強して、午後からは図書館にこもって必死に韓國語を勉強しました。咁佢朝早咧就會上語文學校啦，下晝咧就會去到圖書館咧就埋頭苦幹去學習韓文。
しかし同じクラスの若い日本人の女性の方がずっと上達が早かったのです。不過咧，有一位同班嘅同學，咁佢係日本嘅年輕嘅女士，佢咧就學韓文嘅速度咧就非常之快嘅。その理由は彼女に現地韓國人の戀人がいたからでした。點解會咁呢？原來佢有喺韓國有一位愛人、戀人。大好きな人の言葉を理解したい、その思いが言葉の壁を越えたのです。當你有一個諗法就係話好想中意嘅人嘅説話，能夠即係好想理解我中意嘅人嘅説話咧。當有呢個諗法嘅時候咧，嗰個語文嘅障礙就可以衝破啦。私たちの神様の愛は恋人の愛よりもずっと大きく深く、そして忍耐強いものです。咁其實上帝嘅愛咧，比起戀人愛人嘅愛更加之大、更加之深，嗰份忍耐咧係更加之大嘅。神様は私たちを愛するゆえに、私たちの心に届くまでずっと語りかけてくださいます。咁上帝咧，因為愛我哋嘅緣故，佢就好想上帝想佢講嘅説話能夠進入到我哋嘅心裏邊。そのために一人子イエス・キリストを與えられました。為咗呢個緣故，上帝賜下佢嘅獨生子耶穌基督。私たち人間に神様の愛が届かなかった理由は私たちの罪のためです。而點解上帝嘅愛唔能夠臨到喺我哋當中？其實係因為我哋自己嘅罪。神様に責任はありません。咁呢個其實唔關上帝嘅責任嘅。それにもかかわらず、神様は一人子イエス・キリストを与えてくださいました。即使係咁，但係上帝仍然將佢嘅獨生子耶穌基督賜俾我哋每一個。イエス・キリストは私たちと同じ人となられた神の子です。而耶穌基督就同我哋一樣，其實係人，係上帝嘅兒子。人としてこの地上を生きられ、地上の言葉を用いて私たちの心に愛が届くまで伝え続けました。而耶穌基督就係嚟到呢個世間，佢就係用地上嘅語言，去將愛呢樣嘢去直達喺我哋嘅心裏面。その神の子が十字架にかけられ、よみがえられ、神の愛が明らかになりました。而上帝對我哋嗰份愛，藉着耶穌基督被釘十字架同埋復活，向我哋顯明。そのイエス・キリストが天に上げられる時に約束されたのが聖霊なる神様です。而耶穌基督當佢升天嗰陣，亦都去應許賜下聖靈俾我哋。そして今、聖靈によってすべての人に神の愛が届けられようとしています。而藉着聖靈，上帝嗰份愛能夠去達到我哋每一個人當中。そのために使わされるのが宣教師です。為着呢個目的而被差遣嘅咧，就係宣教士啦。ですから宣教師というのは神様の愛を伝えるために使わされた使徒と言えます。所以宣教士其實就係去傳揚上帝嘅愛為目的而被差遣嘅使徒。振り返ると私自身の人生も多くの宣教師との出会いがありました。而睇翻我嘅人生當中咧，其實都有好多機會咧去接觸唔同嘅宣教士。まず私の亡くなった祖母は血はつながっていませんが、ドイツからの宣教師でした。例如首先咧就係我已經過世嘅阿嫲，咁咧雖然我哋冇血緣關係，但係咧因為佢其實係嚟自德國嘅宣教士。祖母は今から約80年前にドイツから言葉も文化も全く違う日本へ行きました。呢位阿嫲咧，佢喺即係約莫80年前，去嚟到一個語文同文化完全唔同嘅地方，即係日本，去到日本。日本で社會福祉の働きを通して神様の愛を伝えていったのです。咁佢咧就係喺日本就係透過喺社福嘅機構裏面工作咧，去傳揚上帝嘅愛。60歳を過ぎてから祖父と結婚したので、私とは血のつながりはありません。
咁喺佢過咗60歲嘅時候咧，就同阿爺結婚。咁自此咧就即係我哋就其實又冇血緣關係嘅。それでも孫の私にとっては祖母といえばこのドイツ人の祖母しか知りません。不過咁講，即係雖然冇血緣關係，但係如果講話啊，即係阿嫲嘅話咧，其實我淨係識呢一個阿嫲嘅啫。私とは血のつながりはありませんが、私にとっては尊敬する祖母です。啊，雖然我哋冇血緣關係，但係佢係我非常之尊敬嘅一位阿嫲。もしドイツ人の祖母が宣教師として日本に行かなければ、祖父と出会うことも私と出会うこともありませんでした。啊，如果呢位阿嫲佢當年冇嚟到日本咧，就唔能夠同阿爺去相識啦，亦都唔會我能夠認識到佢。ところが祖母が神様の愛を伝えたいという思いが與えられたことによって私たちは家族になったのです。啊，正因為阿嫲佢好想喺日本呢個地方去傳揚上帝嘅愛呢個緣故咧，我哋就成為咗家族嘅一份子。この祖母のおかげで私は小さい頃から他のドイツ人の宣教師やスイス人の宣教師と出會う機会が多くありました。啊，正因為呢位阿嫲嘅緣故咧，我能夠認識好多嚟自德國同埋瑞士嘅宣教士。スイス人の宣教師の家で食べた人生で初めてのチーズフォンデュの味を今でも覚えています。啊，當時咧喺即係瑞士嘅宣教士嘅屋企裏面咧，食過瑞士火鍋嗰個味道咧，我今日咧仍然好記得嘅。熱すぎて舌をやけどしました。係啊，當時咧就熱得滯，所以咧就條脷都辣親嘅。でもとても美味しかったです。但係真係非常之好食。また私が信仰生活をした教會ではドイツ人の宣教師がいました。而喺我信仰成長嘅教會裏面咧，亦都有嚟自德國嘅宣教士。そして先ほどお話しした韓国に行った宣教師との出会いがありました。亦都有頭先我所提過，即係你喺韓國嘅一位宣教士啦。宣教師たちはいつも大変な苦労を背負いながら喜んで奉仕をしていました。啊，好體會就係宣教士佢哋雖然好勞苦，但係佢哋卻係好喜樂咁去服侍。私はそんな宣教師の方々を心から尊敬してきました。對於呢啲宣教士咧，我真係從心裏面好尊敬佢哋嘅。この度私は香港に來るために1ヶ月間だけ広東語を勉強しました。啊，為咗今次咧，即係我嚟到香港咧，我就學咗一個月嘅廣東話。もうせっかくやっていん広東話。私は広東語が少しできます。勉強した一つ目の理由は皆さんと親しく挨拶をしたいと思ったからです。啊，其中第一個原因就係好想透過廣東話同大家拉近個距離。そして2つ目の理由はチョイさんの苦労を少しでも実感したいと思ったからです。第二個原因咧就係好想少少都感受下蔡宣教士嗰種嘅辛勞。チョイ宣教師はすでに日本語を習得し、日本語で説教をされています。蔡宣教士咧，佢都識日文啦，咁亦都試過係用日文去講道。その姿に私は深く感動します。係呢個係非常之感動自己嘅。チョイ宣教師のイエス様への愛と日本への愛を感じるからです。蔡宣教士對於上帝嘅愛，亦都對於日本嘅愛咧，係即係深深感受得到。そして人間の努力を超えた日本を愛する神様の熱意を感じるからです。嗰份即係超越人嘅努力，嗰份上帝去愛日本嘅嗰份熱誠咧，係深深感受得到嘅。宣教師は一人だけで苦労を背負うのではありません。而事實上咧，宣教士唔係一個人自己孭起晒所有嘅即係重擔。聖靈の働きがあります。當中有聖靈嘅工作。聖靈が下り力を受けるならば、
どんな壁も乗り越えることができます。當聖靈臨到我哋去領受聖靈嘅能力嘅時候咧，就乜嘢嘅困難都可以去克服。そして私たち教会が祈り支えるならば、神様の愛は必ず誰かの心に届きます。如果當我哋教會願意去一同去為呢啲事去禱告咧，相信上帝嘅愛可以咧去進入到不論每一個嘅人嘅心裏邊。私たちは宣教師の存在を通して神様の愛を知ることができます。我哋透過宣教士咧，我哋可以能夠去知道上帝嘅嗰份愛。神はその一人子を與えになったほどに世を愛されました。上帝咧就幾咁愛我哋咧，就係佢賜俾我哋去獨生嘅兒子耶穌基督。神様は宣教師を派遣するほどに日本を愛し、香港を愛しておられます。而上帝透過差遣宣教士咧，去即係顯明咗佢幾咁愛日本，幾咁愛香港。そのことを私たちはちょい宣教師の存在を通して確信できるのです。而我透過蔡宣教士嘅存在咧，我好確信呢一樣嘢。來週はペンテコステです。下個禮拜係聖靈降臨節。聖靈の力を受けて地の果てまで愛が伝えられるよう共に祈りましょう。我哋去領受聖靈，直到地極去傳揚愛，願我哋去一齊去禱告。天の父なる神様，天上嘅父親，今日香港道の皆様と共に禮拝を捧げることができて感謝いたします。今日能夠與香港堂嘅眾弟兄姊妹一同去參與崇拜，我獻上感恩。ここにいる一人一人に聖靈を注いでください。願你都喺你嘅聖靈去臨到我哋在座每一個人嘅當中。特にちょい会員宣教師に聖靈を豊かに注ぎ、あなたの愛を届ける使徒として使わせてください。特別你嘅聖靈咧去臨到蔡宣教士身上，讓佢能夠成為傳揚你嘅愛嘅嗰位使徒。そして一人でも多くの人の心にあなたの愛が届きますように。願咧每一個人嘅心裏面咧，你嘅愛都能夠直達喺佢哋嘅心裏邊。香港道を祝福で満たしてください。願你祝福香港堂。近所教會を祝福で満たしてください。願你祝福金城教會。世界中を祝福で満たしてください。願咧我哋為着世界福音嘅緣故都被差遣。イエス・キリストの皆によってお祈りします。呢個禱告係奉耶穌基督之名而求。阿門。讓我哋歸榮耀俾上帝，請站立一同唱榮耀頌。請坐。感謝牧夏牧師俾我哋嘅教導提醒，並且咧係俾我哋好多嘅激勵。佢將佢自己嘅一啲嘅故事，同埋咧係喺蔡嘉賢宣教士嘅生命當中咧結合，亦都咧將聖靈降臨嘅意義係再同我哋咧係去敘述。願主咧係繼續激勵我哋。今日咧受感動，聽到上帝嘅話語嘅地方，呢個時候讓我哋咧係回應透過金錢嘅奉獻。紅色袋係恆常我哋主日嘅奉獻，藍色袋咧係特別為宣教差傳款。呢個款咧除咗我哋係對一啲香港同埋海外嘅宣教工作嘅機構咧係奉獻之外咧，今年開始我哋咧特別都會為到日本宣教嘅工作咧，我哋喺呢度咧會係去進行咧係撥款。咁弟兄姊妹，除咗咧今日係喺第三主日傳袋嘅藍色奉獻咧，平日咧都可以咧透過捐封係
係喺呢個捐款上邊咧，捐款上邊咧係去捐獻。我哋冇為蔡嘉元宣教士開一個嘅專款，不過我哋深信宣教差傳款無論呢係有幾多呢，我哋都會支持佢喺日本嘅宣教工作。請咧大家去預備，亦都請咧係我哋司事咧係收集今日咧2次嘅奉獻。
同唱獻禮文。我哋而家就舉行我哋嘅堂區宣教士差遣禮。我哋教會亦都有總議會有外派差遣員嘅制度嚇。咁咧，我哋都知道大家都知道有幾位喺唔同嘅地方國家去進行海外宣教嘅外派差遣員。咁蔡家賢弟兄就選擇唔喺呢個制度嘅裏邊嚇，咁所以向堂會申請，亦都得到咧係去年4月份我哋嘅堂會咧係通過咗，而喺今年蔡弟兄攞到一個宗教簽證係3年嘅時間，所以我哋嘅堂會咧都係按我哋嘅議決，喺每個月咧喺佢生活費上邊咧係去資助，希望咧佢喺前線嘅工作咧唔使嘅太擔心嚇。咁所以我哋今日整個嘅禮儀咧，大家可以參考呢一份嘅宣教士嘅差遣禮物嚇，我哋會按呢個嘅舉行。亦都有部分嘅弟兄姊妹，包括咧係我哋堂區議會嘅書記同埋宣教差傳部嘅部長咧，會幫手引薦。喺整個差遣團裏邊，除咗我之外咧，亦都有喺第一版列出嘅幾位嘅牧者同埋咧係佢哋教會嘅長老嚇，咁列咗出嚟咧，我就唔一一去講佢哋嘅名。並且喺整個嘅差遣禮裏邊，有我哋嘅長牧陳建基牧師咧係祝禱，請大家咧帶住一個歡喜快樂嘅心，一同咧參與整個嘅簡單佢係好隆重嘅禮儀。點解我講隆重呢？因為咧喺我哋嘅教會嚟講咧，係90年啦，第一次咧差遣一位全時間去到海外宣教嘅宣教士啦。我哋用呢個名咧係配合翻日本嗰個需要，我哋用呢個嘅名字嚇。咁而喺金城教會亦都係第一次咧有香港嘅宣教士去差派去接納嚇，咁成為一個美好嘅夥伴。據琴晚喺飯桌裏邊同牧校牧師傾，日本嘅教會咧可能係第2個或者最多第3個咧接受喺香港過去嘅宣教士嚇。咁一陣間我哋喺崇拜結束之後咧，會有更多嘅交流。請大家咧係參與整個嘅差遣禮文。親愛弟兄姊妹，今日我哋參與呢個差遣禮嘅時候，我哋正正效法初期教會所做嘅。《使徒行傳》記載咗聖靈為着宣教工作嘅需要，將保羅同巴拿巴分別出嚟。而安提阿教會喺禁食禱告之後，俾呢2位去按手，就差遣佢哋出去。初期教會熱切咁樣去差派信徒到其他嘅民族當中，扶持嗰啲已經信主嘅，亦都幫助仍未歸信基督嘅人。今日我哋照樣差遣我哋嘅弟兄去到宣揚福音，服侍世界各地有需要嘅人。讓我哋咧啟應認罪同埋接納上主嘅宣赦。各位弟兄姊妹，我哋喺呢度聚集，代表住普世嘅教會，為要差遣嗰個經過教會驗證、準備長時間作日本宣教工作嘅同道蔡家賢弟兄。上帝差派耶穌基督到世上，亦都向我哋每一個人發出呼召，差遣我哋喺世界上侍奉佢。而家讓我哋一同讚美上帝所賜嘅奇妙救恩，並且誠心咁樣認罪，尋求佢嘅赦免同埋更新，讓我哋喺安靜之中向上主各自認罪。
讓我哋一同用呢段嘅禱文去回應主，我們的上帝。我們帶着羞愧的心，承認我們沒有完全忠於耶穌基督嘅呼召。我哋常注視自己，而忘卻他人，對貧窮人的呼聲充耳不聞，對周圍嘅苦難也視若無睹，對受壓迫者嘅呼喊漠不關心。我們未盡全力去宣揚上帝的慈愛，釋放與醫治人嘅福音。求主赦免我。基督耶穌進入世界，為的是要拯救罪人。讓我哋聆聽上主嘅恩言。你的罪赦免了，感謝上帝，因你的大愛重新建立我。你的恩典使我們得着能力，你的同在使我。喺差遣禮開始嘅時候，我哋先讓蔡家賢將佢自己受職嘅心願咧，同大家咧係用廣東話咧係講一次。係，各位早晨，我係蔡璨，真名蔡家賢，係啦。咁可能有五堂嘅弟兄姊妹唔知我叫咩名都唔出奇嘅，係啦，因為我比較少返五堂。不過咧，相信大家都會認得我呢個髮型嘅，係啦，即係冇髮型。咁啊，原諒我呢幾日都不斷用自己個頭嚟開玩笑，係啊，因為即係如果咁都唔消費自己個頭咧，就對唔住上帝賜俾我咁靚嘅頭型。咁我係一個著名嘅宣教士，著名唔係出名，而係住名古屋咁解啫，係啦。咁今日係小弟嘅即係宣教士差遣禮。咁咧有關自己嘅介紹都可以參閱翻即係長刊啦。咁我都唔浪費大家太多時間。咁喺度咧，主要講下自己點解會搞到有今日，係啦，同埋咧都想即係多謝一啲嘅人嘅。咁啊，自己有日本宣教嘅諗法咧，可以追溯翻上世紀嘅90年代。當時咧仍然在生嘅亞洲電視咧，就播放一套日劇叫做《東京愛的故事》嘅，係啦。咁其實剛才唐展王弟兄即係大師咧，佢嘅彈咧，其實就係佢嘅主題曲嚟嘅，係啦。即係唔知大家我個年代啦，可能係啦。建築教皆さん、先ほどのオーガンの伴奏は実は東京ラブみんなご存知ですね。はい、素晴らしいですね。本當に係。で係咁咧，就係因為就係頭先即係同弟兄彈嘅即係小田和正嘅主題曲係啦。愛的故事總是突然而來係啦。頭先個 melody 就係呢個嘅係啦。咁就係自呢個契機，自此咧我就去即係第一次叫接觸日本文化呢樣嘢。咁啊之後啊聽埋啲日文歌啦。咁啊，包括當時嘅宅男女神酒井法子，係啦。咁咧，所以講到日本宣教嘅緣起咧，我都要喺呢度咧去多謝酒井法子小姐嘅。咁咧於是喺會考嗰年考完公開試咧，自己就報讀某某嘅興趣班中心嘅日語初班，學識咗50音。所以咧，我喺呢度又要多謝呢一間嘅興趣班中心嘅。咁啊順帶一提，即係除咗日文初班之外咧，佢嘅幽默技巧班同埋懷才不遇自救班咧，都好幫到自己嘅。之後咧，唔知點解突然間對於日本咧失去咗興趣，好大原因係因為當時有新聞話酒井法子同個編劇咧就有緋聞。自此咧，我就冇咗對日本嘅興趣，亦都冇繼續去學日文嘅。如是者就係咁入咗大學出嚟做嘢。咁啊，輾轉間11年前2015年，當時咧就同屋企人咁啊一家11個人去東京家族旅行，係啦。咁11個人裏面咧，得我一個叫識學過下日文。咁於是乎，即係你諗住去餐廳點菜啊，去酒店 check in 啊，你都要即係有個人識講下噶嘛。咁於是乎我就喺香港嘅書店買咗本旅遊用嘅日文書。咁點知一
打開佢咧，就重拾翻對日文嗰種嘅興趣喎。咁自此以後咧，亦都愛上咗日本旅行，咁一年都去1、2次咁樣啦。不過作為係咯咁少喎，咁咧不過作為基督徒咧，即係開始去諗啊，除咗旅行之外，其實可以為呢個地方做啲乜嘢咧？即係特別睇到即係日本天災嗰啲畫面，都好想即係更加多日本人可以認識呢個信仰。咁啱咧，睇到喺新聞睇到一對即係香港嘅夫婦嘅，即係關於佢哋嘅新聞。咁咧本身個先生都係公務員嚟嘅。咁311地震之後咧，就去咗災區嘅岩手縣咧，就開咗一間 cafe 喎。咁啊，去接觸當地嘅居民啦，即係向佢哋講下福音咁樣。咁就當時唔知點解好想成為佢哋咁樣咯。不過咧，呢個都係得個諗字嘅，其實。即係實際點樣去日本啊？即係更加重要嘅，究竟呢個係咪上帝俾我自己嘅召命呢？加上咧，當時工作其實都好穩定嘅，係啦。咁我嘅性格咧，其實都唔係好中意冒險嘅，所以咧一直就冇坐言起行。咁之後咧，參加咗2017年嘅香港堂舉辦嘅日本宣教學習團啦。咁啊，直到疫情就中斷咗。咁呢個學習團咧，讓我認識咗唔少嘅日本嘅牧師同埋教友嘅，咁啊開闊咗自己嘅眼界，一步一步咁樣去肯定自己日本宣教嘅心志。咁至於係咪上帝嘅呼召呢？最影響我自己係蔡太，係啦，咁佢一直咧叫我辭職嘅，最初就不以為然，直到有一日佢又同我講呢番説話。唔知嗰刻點解好感動，因為喺香港呢個金錢掛帥嘅世界嘅社會咧，竟然有個老婆會叫個先生辭職嘅，唔知點解真係。下一刻個感動就係、其實呢個係咪嚟自上帝嘅聲音咧？於是者之後揾唔同嘅牧者傾偈，又喺經文啊、講道啊、詩歌裏面有唔同嘅領受，印證咗咧日本宣教呢個呼召。結果咧就5年前辭職去讀神學，神學畢業咧之後就去到日本咧就去探險，最終咧今年4月就正式成為香港堂差遣日本基督教團接納嘅宣教士。好似尋晚正道嗰個分享，即係過程中經歷咗好多上帝俾我意想不到嘅恩典經歷同埋滿足。今日咧更加確信，這是正路要行在其間。喺度咧要多謝好多人。首先，今日在座每一位特登嚟到嘅家人、弟兄姊妹、來賓，你哋願意花時間參加呢個差遣禮咧，撥冗光臨，不勝感激。其次咧係多謝之前咧有份嚟到名古屋探我嘅弟兄姊妹。即係你哋咧就以日本旅遊作為幌子，其實根本就想嚟揾我嘅，這是我深深知道，所以多謝你千里迢迢嚟揾我。其次要多謝余恩明牧師同埋香港堂嘅弟兄姊妹，如果冇你哋嘅支持同埋差遣呢，我就唔能夠落實日本宣教。有唔少弟兄姊妹都透過唔同方法去支持自己或者打聽我喺日本嘅情況，感謝大家嘅厚愛。要多謝香港堂嘅敬拜組，能夠同你哋一齊服侍咧，係我嘅榮幸。去日本之前咧，我自己私底下咧就錄低咗唔少敬拜組嘅敬拜音樂。咁啊，有呢啲音樂咧，我先至能夠捱過唔少喺日本空虛、寂寞同凍嘅夜晚嘅。咁啊，當然亦都要多謝譚嘉欣宣教師，係啦，係見到你啦。咁咧即係多謝你一直嘅同行，特別喺最迷失嗰陣，你用你靈修嘅專業去幫我走出谷底。跟住要多謝日本基督教團金城教會。近所教會の皆さんに感謝いたします。進学生の時、日本語をろくに話せない私を受けて入れてくださって、そして近所教会で伝道実習をさせていただき、
そしてずっと温かく迎えてくださって、最終的に今近所教会で正式に宣教師として働かせていただき、本当に感謝いたします。特に今日、皆様わざわざ香港までお越し、そして私の派遣式を列席してくださり、本當に感謝いたします。頭先我講就係多謝佢哋首先嚟到呢度啦，今日佢哋真係專程嚟到，同埋即係其實喺我神學生嗰陣時就去接納一個都唔識講日文嘅人，即係去到即係實習，咁之後咁多年呢3年嚟一直好熱情嘅招待，咁啊到今天佢俾我喺度工作，所以都獻上感謝。跟住就係當然要多謝金城教會嘅牧夏牧師。木下先生、同じようでその3年間ずっと温かく受けて入れてくださり感謝いたします。木下先生は本当に私天使のような存在です。そう前なぜ私を受けてくれるのかを聞きました。その時先生が好奇心かな、神様が次にどのようなご計画を用意されるのか、ちょっと見たいからだと答えてくれました。確かに神様のご計画はいつも私の想像を超えています。それからも一緒にそのご計画を体験していけばと思います。はい。頭先講嘅就係咯，即係其實木夏牧師係好似個天使嘅對我嚟講，即係我曾經問過點解佢會接納一個咁嘅外國人咧？咁佢話係出於好奇心，即係想睇下上帝究竟又會即係俾我哋發生啲咩事咧嚟緊，咁佢好想知道，係咯。咁所以我頭先講即係我哋將來都一齊去體驗上帝嘅呢份意想不到嘅計劃咁樣。所以就即係都承蒙照顧啦。係啦，跟住咧要多謝就係松谷業界牧師。咁呢個唔使講日文啦，係啊。咁咧就係佢識廣東話嘅，咁咧就佢嘅普通話比我好添，係啦。咁啊，除咗袖井法子之外咧，松谷牧師都算係我第一個認識嘅日本人嚟嘅。但其實咧，你又唔係好日本人嘅，係啊。即係多謝你一直嘅鋪橋搭路、穿針引線，好深喎！呢個即係一直安排照顧，係啦，先可以行到嚟呢一步，係啊。雖然我哋之前喺兩個地方未必實體成日見面咯，但係你一直都好關心自己，即係好想幫我去完成日本宣教呢個夢。咁你之前企喺呢度就同大家去證道，就話叫大家要發夢，係咯。就讓我哋一齊繼續為上帝去發夢。咁啊，最後要多謝當然係蔡太啦，係。咁你係我嘅人生教練，有時亦都係我嘅屬靈導師，係啦。如果冇你咧，我諗我就唔會，即係我仍然會越滿足喺過去嘅生活環境啊、信仰狀況啊，就唔會踏出嗰步去回應呼召，即係去領受上帝比我更加豐盛、更加精彩嘅人生。雖然你都會 push 我啊，即係拎走個水泡，叫我你游到海泳啊，唔該咁樣嘅。但係因為咁咧，我先至有成長嘅機會。確實咧，做宣教士好需要一個強大嘅心臟。即係前兩個月你過嚟名古屋揾我嘅時候咧，你就叫我唔好喊，堅強啲。咁樣，咁啊，的確我嚟到名古屋咧，都可能喊咗1公升的眼淚嘅，係啊。不過古語有云：眼淚訴說你的恩典不間斷，主啊，我多麼感激你。我想講，喊唔係因為傷心難過，而係被上帝嘅恩典同埋愛觸動，以及佢點樣使用我而感動到喊啫。最後要感謝上帝，要同上帝講嘅説話實在太多啦。
但係我諗起大衛響撒母耳記下7章嘅祈禱，咁我就都好能夠表達到自己對上帝想講嘅説話。咁我就借呢段經文：主耶和華，我是誰？我的家算什麼？你竟帶領我到這地步呢？主耶和華，這在你眼中還看為小。你又說到你僕人的家將來的情況，主耶和華，這豈是人的常理嗎？大衛還有什麼可以對你說呢？主耶和華，你是知道你僕人的，你行這一切大事，使你的僕人明白，是因你應許的緣故，也照着你的心意。因此，主耶和華，你本為大，照我們耳中一切所聽見的，沒有可比你的，除你以外再沒有神。咁咧，我嘅好弟兄黃建章弟兄今日都係啦，幫手咧，唔好跌咗部機，唔好聽到個名就係啦，就不時咧都會 send 一啲咧好有趣嘅網絡資訊出嚟嘅。咁啊，最近一篇咧就係嗰啲關於聽君一席話如聽一席話嗰啲，會聽咗會浪費人生寶貴光陰嘅廢話，即係我最中意講嗰啲嘢。咁呢篇貼文裏面咧講嘅嘢就類似咩咧？台上1分鐘，台下60秒，或者英雄難過美人關，美人難過老人班之類嘅説話嘅。不過其中一句好發人心醒，佢係咁講：以前那個軟弱的我已不存在了，現在的我比以前更軟弱。即係諗深一層。呢句説話其實好有神學意味，因為使徒保羅話：我更喜歡誇耀自己的軟弱，好使基督的能力覆庇我。自問自己仍然有好多不足同軟弱，所以能夠被上帝使用，其實好光榮。雖然做宣教士需要一個好強大嘅心臟，但係使到軟弱嘅宣教士成為剛強，卻係上帝自己。有時諗喺日本做嘅嘢，自己做嘅嘢其實好微小，但即使自己單單嘅存在，上帝卻可以使用。唔係話因為我做啲乜，而係上帝透過呢個微小嘅人去彰顯佢嘅大能。今年3月嗰陣去咗日本基督教團嘅宣教士會議，教團嗰個總會議長就提到，明治時期去日本宣教嘅去日本嘅宣教士咧，佢有一句説話咧，會成日講嘅，就係 My life is my message。的確，宣教唔止話係去宣講福音。更重要係俾人睇到宣教士嘅生命點樣見證基督，所以宣教士嘅存在本身就好重要。願自己嘅生命都可以喺日本成為比餘生更活生生嘅見證。最後，多謝大家啱啱浪費咗人生寶貴嘅15分鐘聽我講嘢，多謝大家。我哋咧係好清楚聽到嘉賢嘅心事嘅分享嚇，咁希望弟兄姊妹明白佢更多嚇，唔單止今日出席呢個差遣禮一種嘅支持，喺未來最少3年嘅裏邊呢，都係禱告喺唔同嘅層面呢，係去關心佢、支持佢並佢嘅家庭嚇。好，喺差遣禮開始嘅時候，我請呢係幫手一齊差遣嘅幾位牧者上到嚟嚇，佢嘅名字咧印咗喺第一版，包括咧有日本基督教團金城教會嘅主任木下喜也牧師，金城學院大學基督教文化研究所嘅宗教主事松谷牧師教授，亦都有咧日本基督教豐明新生教會嘅主任中根傳壇前邊。
嗰邊。我哋請呢係香港堂區議會嘅書記梁開健弟兄，同埋香港堂嘅宣教差傳部部長陳巧元姊妹呢，引領宣教士嚟到我哋差遣團嘅前邊。企就得啦。牧師，我們歡喜快樂引薦蔡嘉賢到你面前，請差遣他成為堂區宣教士，前往日本宣教。我哋都好歡喜呢，係蔡嘉賢喺我哋當中接受香港教會並日本教會一同嘅差遣。而家呢，先查問呢係嘉賢幾句嘅心事。上帝嘅宣教工作係普世性嘅，我為着你回應佢嘅呼召，把生命獻上，委身於日本宣教工作而感謝上帝。你嘅侍奉可能需要你到偏遠嘅村落或者繁華嘅鬧市，你要成為你所服侍嘅人群當中嘅一份子，藉住教導、傳道同埋醫治嚟服侍佢哋。呢個職事係何等榮耀同埋艱巨嘅，但請你記住，你係帶住聖靈嘅能力去侍奉上帝。喺你同埋基督徒嘅一同生活、工作同埋敬拜嘅時候，願你能夠互相尊重、彼此相愛，一同成長。我哋喺呢度呈獻同埋委身嘅行動上邊係與你一齊嘅。我哋會為你禱告，亦都請你為我哋禱告。我現在請你喺上帝同埋會眾面前公開表明你嘅心志，回應我以下幾個嘅提問。你係真心相信你係被上帝呼召、被聖靈引導參與日本嘅宣教工作嗎？我真心如此相信，也樂於承擔責任。你願意毫無保留地獻上自己，靠住聖靈嘅能力同埋上帝嘅恩典，喺你被差派嘅地方竭力見證基督嘅大愛同埋宣揚上帝國嘅福音嗎？我靠着上帝幫助，願意這樣做。你願意全心全意咁樣參與所到嘅教會生活，喺當中謙卑自己，與其他人嘅同工分擔分享，忠於託付並遵守教會嘅紀律嗎？我靠着上帝幫助，願意這樣做。你願意恆切禱告、勤讀聖經，接受聖靈嘅引導，好使你能夠增加對上帝嘅認識，又藉住各種嘅機會參與推展教會嘅宣教工作嗎？我靠着上帝幫助，願意這樣做。你願意同我哋保持緊密嘅聯繫，接受本堂同埋日本教會基督教團嘅指導同埋支持，亦都與本堂眾弟兄姊妹分享你嘅經驗嗎？我靠着上帝幫助，願意這樣做。以下呢個問題呢，我對我哋嘅宣教夥伴日本基督教團金城教會嘅主任木下喜也牧師呢係查詢。親愛嘅宣教夥伴，我哋將蔡嘉賢託付俾你哋，你哋係咪願意？日本キリスト教団近所教会主任岸田牧師、親愛なる宣教パートナーの皆様、私たちは埼玉県兄弟を皆様に託します。皆様は神様が皆様を通して備えられたこの宣教の場において、彼がその職務を全うできるよう、彼を訓練し、指導し、助けて、そして慈しみ守ることを約束しますか？私たちは香港メソジスト教会からの委託を喜んで受け入れます。神様の助けによって私たちは心を尽くして皆様と協力し、この世における神様の救いの御業を共に成し遂げていくことを誓います。我們樂意接受香港基督教循道衛理聯合教會的付託，並靠上帝的幫助，全心全意的與你們同工配合，成就上帝在世上的救贖工作。
我哋請長牧陳傑基牧師係為整個嘅差遣去祝禱，我哋請埋咧係蔡太一同咧係上到嚟聖壇前邊，請陳牧師帶領我哋去禱告。我哋同心祈禱，全能嘅上帝，我哋讚美你，因你加添咗俾教會向普世宣教嘅能力。我哋求你賜福俾接受本堂差派、預備前往日本宣教嘅堂區宣教士蔡家賢弟兄，以及我哋嘅宣教夥伴日本基督教團金城教會。主啊，求你使佢哋成為宣教救恩以及和平福音嘅使者，以聖靈嘅大能時刻充滿佢哋，以恩典堅固佢哋，賜佢哋信心同埋愛心，使佢哋所作嘅一切都係奉你嘅名去開始，奉你嘅名去繼續同埋完成。當佢哋得到成果，佢哋唔會驕傲自恃；若然面對失敗挫折，亦都唔會灰心失望。讓佢哋虛心受教，亦都善於教導，樂意接受，甘心施予，以致佢哋能夠榮耀主你嘅聖名。我哋係奉賴我哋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阿們。我哋請咧係堂區宣教士蔡家賢弟兄咧係跪下。蔡家賢，我哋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差遣你成為堂區宣教士，將我哋主耶穌基督嘅福音帶俾全世界，以你嘅生命為主作見證。我哋將一本日文嘅聖經交託俾你，祈求上帝藉住聖經堅固並且指引你同你所服侍嘅人。阿門。請李昌呢係接受差遣嘅立約禱文呢係去禱告。上帝啊，我將自己完全交託給你，分配我去作你要我做的工，給我各種任務，讓我為你工作，也讓我為你受苦。無論是升高或是降卑，無論是富足或是貧窮，我願意將自己和屬於我的一切甘心奉獻給你。現在神聖的上帝父子與聖靈，你屬我，我也屬你，誠心所願。但願我在地上與你所立的約，也能成就在天上。阿門。呢本嘅聖書咧叫做咩版本啊？先叫到日。係啦，大家知㗎啦。咁咧係日文嘅，係佢所揀嘅嚇。咁我哋咧而家送俾你，願你咧係親自咧係去宣揚上帝嘅話語。讓我哋眾弟兄姊妹一同站立。我哋會啟應呢段嘅禮文，作為咧我哋全體嘅差遣，並且咧係對佢嘅支持。各位弟兄姊妹，我哋今日將蔡家賢呢位被教會確認同埋差遣到日本宣教嘅堂區宣教士，託付俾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你哋願意以禱告、愛心同埋行動支持佢嗎？教會一份子，既然有份於差遣他出去作宣教工作，靠着上帝的幫助，我們願意在各方面支持佢。他日我們也歡喜快樂的迎接他回來。我哋俾最大掌聲呢，係鼓勵支持家賢弟兄。多謝。好，各位請坐。好，各位請坐。